頭先買衫買褲嗰度問下豉油婆，夜晚有咩做？佢話冇得 shopping 㗎啦，得食嘢㗎咋。介紹我嚟中路，咁我揾咗條 Google 啦，中路，即係前後左右中嗰個中。點知原來就係我 book mark 咗嘅呢條叫柳蘭街夜市。咁即係其實我 book mark 嗰度咯，去睇下咯。好多人驚啊，個雲零舍白色嘅。好小食街呢度，排隊喎，牛肉果條喎，唔知咩事咧嗰度，過去望下。好難喺度過馬路咧，導遊叫我哋咁樣嘅手。牛肉果條、牛肉丸呢檔嘢真係咁好食，係咪排喺呢度啊？排緊隊，定係炒？原來排緊呢個炒果條都係，總之都係40年老字號。沙爹係啊，豬肉乜都有嘅，10串咁樣嗌嘅，抵食。冇喎，睇下先，睇下咩食先啦。煎蠔餅，跟住有薄餅，雲吞麵水餃，跟住有啲燒魚，仲有咩啊？有粥，有粥啊，海鮮嗰啲嘢喎，燒雞翼喎，呢度有。另外呢個唔知啦，馬來文呢啲pancake 嘅嘢係應該係啦。仲有咧椰絲卷，呢個有粽食喎。水果點呢個生果點，炸雞，最後係榴蓮啊！炸雞喎呢個。睇下呢架車賣乜先？鹹濕嘢嗰啲乾果嗰啲嘢喎，呢度好正。係啊，鹹酸甜。呢度有檔美心茶室，食糖水嘅蓮子湯、杏仁茶、龍眼湯、排骨滷麵、福建蝦麵、咖喱麵。呢度有少少台灣嘅夜市感覺。柳蘭老招牌，滷肉喎，呢啲滷水肉、滷水泡、滷水。呢度都係食粥、辣燒、海鮮。燒烤㗎。豬腸粉、果汁店。落完 order 之後5分鐘翻嚟攞啊，好正。咁話說呢度又係咁樣玩法，總之喺張台求其嗌啲嘢飲咧，佢就可以俾我哋出邊任何嘅嘢食帶過嚟呢度食，都幾好嘅。坐喺度嘅時候見到咧，好多人食呢個腸粉咯，咁所以咧我就去買腸粉，6蚊啊，呢個細份啊，6溝，即係都要11蚊到啦，係啦，試下先。好滑喎，不過啲醬咧好正，甜爺爺啦，鹹嗲嗲啦，完全唔係我啲醬，咁但係幾得意啊，檳城特色啊嘛。好乸熱啊！真係31度仲係。話說咧，天氣報告話聽日落雨嘅，其實即係雖然咧吉隆坡又話日日落雨，都冇落過雨，但係我都驚聽日落雨。咁不如趁而家我哋仲未落雨，去到個夜市啊，帶大家睇睇。喺 Google Map 揾到一個叫汕頭街夜市，睇下。但係而家望落去啊，我目測前面係冇咁旺嘅。開始見到啲車檔啦。到咗啦 ，OK 嘅。其實汕頭街四果湯呢度有一間呢度，咁即係其實呢度係汕頭街。究竟汕頭街關唔關潮州人事咧？我諗係關嘅應該嚇。好，我哋睇下咩食。好，海鮮炒粿條，哇！蠔餅，蠔仔煎潮州嘢喎，呢個係咪啊？海南雞、生滾粥，跟住四果湯。都黃黃地嘅 ，OK 嘅呢度係啦。糖水鋪啊，真係嗱，有食冰可以食冰嘅呢度有，我都話有售糖水鋪啦，椰青同埋榴蓮。好，跟住呢度有鑊滷味。哇，好正喎啲滷味，睇下係咪啊？
好，跟住仲有蜜雪，唔好講啦嚇。跟住呢度滷肉都係滷肉，又有個冰店啦，有冰鋪嘅係啊，可以。滷肉，好。先看一下，好，跟住榴蓮都係榴蓮。喂，韓式炸雞店啊！呢度入邊呢度係韓式炸雞。跟住仲有咩啊？睇下先，都係果汁啦，鴨粥。呢度咧，鴨粥果汁叫做啲滷水喎，係咯。冇啦，就係咁啦。仲有當婆婆嘅乜嘢啊？仲有婆婆嘅呢個係唔知咩嚟嘅，睇下先。潮州話啊！最後頂唔住啊！榴蓮椰青店啊，跟住喺出邊嗌一碟嗌嘢食就可以攞入嚟食啊！有部咁嘅冷氣，即係8個半就冇得強，冇得要求太多㗎啦，咁樣熱辣辣啦都叫做係啦，一劈劈係咁啦，不嬲一劈劈㗎，你唔知嘅咩？好，跟住嗌一碟雞，8蚊雞。OK， 8塊，好啦 ，thank you。唔係啊，幾靚仔啊，影咗先啦。個雞就冇乜雞味㗎啦，不過咧就好滑嘅，好滑，真係滑到癲啊個肉。OK 嘅，8蚊雞係咪先？話說喺度等緊 Grab 嘅時候，不如分享一下啦。行咗2個夜市，一個叫柳蘭街，一個叫做汕頭街。雖然我係潮州人，唔知汕頭街關唔關事潮州人事。不過聽到潮州話，有個阿婆講潮州話，但係我覺得係柳蘭街正啲嘅，因為始終多嘢食啲。呢度唔係唔好，呢度咧得10檔度啦，但係就好有氣氛喎都有。都 OK 嘅啲嘢食都。好啦，好攰啊！聽日起身要做啲起身，因為發覺原來檳城咧係好早閂門啦鋪頭，跟住咧要早啲起身，早啲行完再食完夜市，咁就翻去瞓覺啦。聽日見。Hello， 早晨啊，第4日啦，檳城嘅第2日，去食早餐，因為今次呢間百年酒店係包早餐，我哋去睇睇 buffet 係點嘅樣 buffet。好，我哋睇下咩食，咖啡部，跟住呢度係有茶。有馬來西亞咖啡、馬來西亞茶。我哋另外呢邊咧係果汁部啦，係嘛？係啦，有凍水、番石榴汁、蘋果汁、橙汁，跟住有啲麵包啊、酥啊咁樣啦。呢個係咩嚟㗎？小 pancake， 牛油喺雪櫃喎。跟住有啲馬來甜品幾正，花生醬殼麵包呢個，哇！個刀得長好開心喎，好明顯呢度係水果部，跟住沙律部，芝士喺對面啦，頭先呢度係啦，跟住有啲沙律 ham 啦，三文治，熱食嘅有薯仔、雜菜、豆、炸雲吞。牛肉啊，呢個咧炒麵，睇個咩嚟嘅？腸嚟嘅應該係，哇2款腸仔，跟住另外有豆腐魚湯叫做，呢個咧唔識，呢啲文睇唔明，呢個粥，呢度另外就配粥食嗰啲配料。另外又呢啲係嗰啲麥皮啊、麥片啊、嗰啲脆脆啊。另外仲有個咖啡。好，跟住另外一邊係煎蛋、炒蛋，有咩蛋咧？我哋可以乜蛋都有，一陣再揀。呢個咧蒸粟米，有麵啊，有粉，有麵。另外呢邊係呢啲餅啊，哇！呢邊仲有喎，哇！七彩燒賣、饅頭、
度應該似係咖喱啦，係啦，馬來咖喱、馬拉飯，哇，好正！好多嘢食喎，呢間早餐。個咖喱雞唔係好辣，跟住依塊餅不得了，真係好好食，好正，新鮮整出嚟脆卜卜。不過係油嗰啲嘅會，不過係咁噶啦，好食啊！我試啲涼嘢糕先啦，而家嚇早餐都有得食。好清新啦，應該都係嗰啲班蘭嘢嚟嘅。好清新，好清新，好椰汁味，分唔到啲咩味已經。食到椰汁味啦，班蘭味啦，係啊，唔錯唔錯，唔會好甜啊！冇錯啦，我哋酒店就喺呢度啦，就係比較真係好英式咯，好靚咯，好好天啊！天氣報告都唔準嘅。對面係一啲碼頭啦，翻新緊啦，好明顯，好英式咯。留意翻呢度啲紅綠燈咧，其實係壞嘅，係唔使理嘅。咁總之有得過啦，唔使理啦嚇。好靚啊！巴士總站係咁樣嘅，跟住呢度有個渡輪碼頭咯，就係本身咧喺對面岸，除咗搭車過橋之外咧，可以搭船過嚟嘅，同埋會有汽車渡輪嘅。即係啲車可以上船嘅。過完個巴士站之後，開始見到啲橋啦。呢個係聖王嘅。話說呢一帶咧係好多橋嘅，有聖周、聖王、聖李、聖乜咁樣啦。跟住咧話說係以前啲人嚟咗呢邊啦，跟住就每個姓氏嘅家族啊，可能都叫做霸咗個地頭啦。冇錯啦，大家認住呢個紅色嘅門口就係聖周橋啦。好，阿嬸捐錢好啊，嚟啊，好，慷慨解囊。我哋行下呢度少少長洲啊、大澳嘅感覺，係咪啊？大澳喎、即係雖然呢度曬啲啦，同埋熱啲啦，但係咧係幾靚嘅呢度，好有大澳嘅 feel 喺度嚇。啲棚屋啊咁樣咧，但係呢邊多水啲，好有 feel，nice， 一定要過嚟行下聖周橋啊！哇！頂唔順啊，整翻個冰先喺聖周橋嗰度當呢啲冰，18溝18溝。好，睇睇綿綿冰芒果冰做得幾快喎，消暑解渴啊！正。我呢個係豉油婆介紹嘅叫清汁豆奶高纖啊！我呢個係美祿白咖啡，即刻試個清汁先啊！我試一啖，好飲，好清新。我嘅美祿白咖啡，試下先。正常啦，好香甜，美祿味，飲唔到咖啡味。又係米芝蓮推介啊，唔可以咁得啊，又係必備燈。星期一休息啊，收1點，
但係個 Google Map 寫12點半嘅。好，呢、個就咁魚丸齋魚蛋河，加咗肉碎俾我嘅。係咯，肉碎即係可能呢個肉片。呢、個就有豬肉丸啦，豬肉丸加魚蛋，可以啦，我哋食啦。試下個湯底，鹹鹹地啦。或者睇到 poster 話咧，個肉丸係潮州肉丸嚟㗎。個湯幾好味。試個魚蛋啦。感覺上冇香港咁淡嘅，咁但係就好似有魚味啊，係嘛？跟住我發覺呢個汁咧都有少少我啲潮州 feel 嘅喎，酸酸甜甜辣辣咁嘅喎，好似。另外個粉梗係好食啦，啲果條呢個係啦，即係我哋嘅河粉啦，正。頭先問咗豉油婆啦，真係潮州人啊，因為佢潮汕肉丸啊嘛，跟住佢話咩潮陽啊咁嗰啲啦嚇。跟住我就話我澄海咯，跟住佢話唔知啊，佢話中國好大喎，咁係嘅，中國真係好大，同埋分分鐘佢哋已經係唔知第幾代嚟咗依邊，可能係依邊出身嘅一啲華僑啊，所以好食，呢間真係好食，潮州仔食潮州粉。嚟到呢度呢條街叫做本頭公巷，見到啲屋真係好靚，七彩繽紛啊，同埋好舊啊。好靚喎，彩色冰。哦，唔怪之得見到佢哋影咩啦，呢度好靚喎！我哋嗰間鋪頭啊，好舒服，冷氣，同埋揾到咧嗰阿導遊，即係馬六甲導遊咧，介紹我哋泰國蛇粉冰水啊，好正！我諗全羅賓城最出名就係呢度打卡啦，冇理由唔打㗎，係咪？咁大家都要好乖嘅，排隊影相啦呢度。What do you mean great? What you do, really? Yeah.